好，豆豆強哥好主意。呀，下午好，大家好，大家好啊！你好。强哥就是分享一下他今天是什麼薑葱無骨雞翼，就是講述這個。我全部今日呢個做法咧，全部係用雞翼雞翼嚟做嘅，雞翼起骨嚟做。因為雞翼咧其實係就係煮滑煮好食嘅。佢又有啲皮，所以佢你感覺到好香啊！所以你將個骨全部攞出嚟係咪？係啦嗱。嗱呢個全部都係嗰個雞翼做出嚟嘅雞翼。是的。用雞翼煮呢一道菜咧就比較有個好處咧，第一佢好香，同埋因為用雞翼全部一邊肉一邊皮如果用雞件咧，第一佢個肉太好，所以食落去有啲柴喎，又或者如果煎得太乾佢會有啲柴，所以我選用雞翼，好滑，而且又滑又香。咁有好多朋友講會唔會即係話雞翼食咗唔健康？其實唔會㗎專家講係完全冇理據嘅，即係我講話雞翼有嗰個即係話以前嘅打雞針，即係話啲針打即係啲雞打針啦，即係話雞翼唔健康啦，其實唔冇㗎你大家可以上網睇下，係完全冇理據話雞翼唔健康㗎，係咪？一日唔知賣幾多雞翼，好似香港咧可樂雞翼日本嘅雞可樂雞翼同埋嗰個嗰啲瑞士雞翼香港嗰啲賣到黃咁收，好似新加坡一日呢個賣幾多雞翼？如果食咗，而且入咗新加坡，肯定會安全，同埋即係話有經過衛生署即係話檢驗過㗎嘛，冇可能會話食雞翼雞翼就會有嗰個唔健康嗰個情況出現，係冇嘅。所以大家覺得係打針係嗰個係咯，而家一樣一水一差唔多成幾千隻雞幾百隻雞，點樣打針逐隻打針冇可能㗎嘛，所以係呢啲係以前嘅事嚟㗎，係咪？所以而家係絕對係健康嘅，放心。所以我今日即係用雞翼咧，佢就會頭先講咗啦，滑啦，又會即係有雞皮夠香啦，係咪？所以煮出嚟會比較乾身啲嘅。今日煮呢一個，所以我喺一集俾大家睇，其實好容易起嘅啫先起呢個先，呢度界一兜佢。就是從那小雞腿那邊中間開。係啦。喺度嘅，由呢個骨嗰度呢度咁樣界一兜，跟住咧斬一下，跟住咧你個骨就出嚟㗎啦，咁樣一掹。OK。乾淨嘅，跟住呢邊都係呢度。一樣界一下，一樣界一兜，跟住由個臼度一剁一咬，係啦，一拉佢就出嚟㗎啦。好簡單係咪？好簡單嘅，如果你屋企用刀仔起都得嘅，用刀仔咧就會比較即係慢慢鋸咧起咧就會比較困難少少嗱。你哋計呢個時候，成條骨出咗嚟㗎啦。小心啲小心啲嚇。嗱兩嚿骨已經出咗嚟㗎啦，係咪？嗱，跟住雞翼尖我哋可以唔愛，即係要嚟煲湯要嚟燉湯都得，係嘛？嗱成嚿肉就出咗嚟㗎啦，成嚿肉係咪？跟住我哋一開二咁就得㗎啦，一開二。好容易㗎啦，係。OK， 咁我落少少海鹽落去。呢度係6隻雞翼6隻雞翼起出嚟嗰個咁多，我大概係落差唔多半茶匙嘅鹽度啦。我落嘅係海鹽。因為海鹽沒有這麼鹹啊，所以強哥都是拿海鹽比較多。通常我呢度多數都係用海鹽多因為煮嘢即係普通即係買翻嚟嗰啲即係嗰啲包裝嗰啲鹽好死鹹好鹹所以強哥是會拿海鹽為主的，所以你們也可以選擇拿海鹽。所以一直以嚟我煮嘢我都好少即係廚房要嚟教好大餐嘢所以即係落嗰啲鹽會比較夠力啲。通常煮嘢我都係用翻好鹽會比較第一健康啲，第二冇咁鹹是的，冇咁死鹹所以不過用咩鹽都得，但係你自己就住啦，係咪？
跟住我哋就係落少鹽嘅啫。呀，落多一羹嗰個，即係入咗鹽之後啊，跟住落多一羹生粉落去，風車粉啊。啊，點解要落少少粉咧？因為粉啦，第一可以鎖住佢個汁啦，第二咁樣煎出嚟咧冇咁柴啊，比較脆啲，亦都好煎啲。咁通常咧煮好咧就即係擺喺度醃住20分鐘、15分鐘左右啦，係咪？咁我哋而家呢度係時間唔容許嘅，咁我哋即刻煎俾大家睇下。煎雞翼啊，煎呢個雞翼啊，就同煎其他雞唔同。煎啲雞翼啊，因為佢本身有雞皮，雞皮啊我哋唔需要，因為佢有雞皮，我哋唔需要落太多油。我哋個油啊落少少油就得㗎啦，少少油就得㗎啦，因為佢雞皮會出油啊。煎嗰陣時雞皮落先，煎咗雞皮即係開細火俾個雞皮出油先，煎雞皮先。呢個慢慢煎啊，即係唔使開咁大火，俾佢煎佢即係個雞皮出油先，因為雞皮一定有油嘅。開細火煎，俾佢個雞油出嚟，因為一時慣啦，係咪？跟住同大家講真話，煮嘢要俾啲耐性。這個要慢慢的煎，煎到它香，要雙面焦嗎，強哥？兩邊都要煎咗，俾個雞油出咗，跟住再反過嚟煎個肉。是的，這才夠香就好像BBQ的感覺這樣子，要慢慢煎因為佢雞皮如果你煎雞皮先佢個油出咗嚟佢個雞皮更加脆香大家都冇忘記嘅，之前我有介紹一個葱油雞葱油雞都係煎雞皮先。點解會煎到佢咁脆咧？就因為俾佢先出油，出咗油，佢個雞皮更加脆香脆。用心煮的東西出來肯定是一般好吃的。而家雞油開始出嚟㗎啦，雞油，因為我哋落好少油落去煎而且係橄欖油，佢直頭成隻鑊係冇油嘅，冇油睇到嘅。薑我哋落埋薑落去，因為今日係薑葱嚟嘅，薑我哋慢慢擺落去，慢慢煎，俾佢先煎乾少少個薑。放呢個薑係因為薑咧唔需要切得太好，呢啲切薄啲，呢啲切薄薄薑葱嘛，薑葱就要放薑嘛，對不對？煎到金黃色嘅個雞皮要起焦嘅，食落去好香，韌韌地咁樣。葱擺埋落去，葱呢個係葱白嚟嘅，先擺落去先。跟住如果太遲落佢會辣唔夠熟跟住而家雞咧就全部熟晒，薑葱都落咗㗎啦。落一羹生抽一羹。生抽需要熟。係啦。蠔油。半根蠔油。有薑葱嘅味道係咪？很香。顏色，我哋落少少老抽落去。少少酒啦，幾滴。千祈唔好多少。千祈唔好多。少少紹酒，更香。我哋裹焗佢，就係落少少紹酒啫，但係冇一滴水都唔需要落㗎啦。掂，冇焗曬佢一焗曬佢腍㗎啦。呢塊淋椒汁我哋加少少椒汁落去，椒汁因為少少椒汁。真的是棒。一起看，其實薑葱這做
做法，每个人在家当然是会做，但是你要打讲，埋個葱尾落去，少葱尾。你要讲这道菜肴如何做得更香、更好吃、更脆口哦。这个程序你可以看，不妨可以参考一下强哥。好，我哋一道菜搞掂。这个 sauce 对，来我给你看看，就是这因為个佢呢 sauce。個醃汁啊，佢比較係來，等一下我給你們看一下帶少少酸嘅，所以唔好落咁多，少少就好啦。 Yeah. 我哋就係要佢個香味。啱無骨雞，冇骨嘅雞翼嚟㗎，佢睇下好香㗎，真係又乾夠乾，老公生炒到，非常之第一重點佢炒得高，鬆飯鬆酒一流都係一道好菜嚟嘅。啊，呀，簡簡單單是的，六隻雞翼啫，呢度起咗骨佢六隻雞翼，啱啱好夠4、5個人食。係啦啊，一係啦碟菜。啊，喺屋企啊，大家都可以煮㗎啦呢個。係咯，揾滴水都冇㗎，呀，就係酒少少酒落去就得㗎啦，少少花雕酒啊，所以今日呢道菜就係咁樣㗎啦。嗯，薑葱胡骨雞，跟住啊搞掂。咁我聽日我一樣係雞，聽日用雞腳，聽日教大家起自己起嘅嗰個胡骨雞腳係凍食嘅。比較即係可以比較開胃啲嘅，係啦，即係做一個泰式嘅小前菜咁樣嘅。係咯。OK，大家一樣豬睇，呀，大家加油啊！OK，拜拜。加油。OK，呀，我們下線了，拜拜拜拜。